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會同大家去睇睇奧運站同南昌站附近，大概都係10分鐘內步程，半新樓一房500萬左右嘅4個超受年青人歡迎嘅屋苑。咁仲會同大家講講個管理費嘅。咁我哋會睇迎賓星嶼、奧朗裕豐、利奧坊海岸同埋奧海呢4個屋苑咧，全部都係樓齡較新、間隔實用，會所設施都比較齊全。無論你係想上車、自住定係投資，現時呢啲咧都係市區上比較熱門嘅選擇嚟嘅。當中會有私人天台啦、高樓底啦、有會所泳池啦，仲有啲好方便港鐵站同埋商場配套嘅。咁你而家一齊用5分鐘嘅時間去睇睇呢4個屋苑。首先會睇第一個屋苑奧海，奧海咧係距離南昌站大概10分鐘步程。2018年入伙，由遠東發展同埋市建局一齊打造嘅。全個屋苑咧只有87伙，細單位為主。咁我哋走入到單位咧，首先感受到當然係高樓底嘅感覺啦，3.5米高樓底。大部分嘅單位咧都有3米嘅，咁啊空間感係十分之足夠。因為呢個單位咧係連一個私家天台，所以一個特色嘅單位就會配備比較高嘅樓底。咁呢個單位咧管理費係大概1780蚊，實用面積咧係299尺，加一個150尺嘅天台，業主嘅叫價咧係528萬。我哋嚟到大角咀嘉善街，距離奧運站只有5分鐘嘅步程，同大家一齊參觀下恒基發展嘅精品屋苑利奧坊海岸。2019年落成，2020年入伙，係利奧坊系列嘅第2期，2期共有514伙，以開放式至到3房，實用面積係171尺去到632尺為主，吸引咗好多區內專業人士喺度聚居。單位設計咧方正實用，樓底係極高嘅，採光通風係一流。咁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係249尺，業主叫價係538萬，而管理費咧係大概1320蚊。屋苑係設有住客會所、戶外泳池、健身室、宴會廳、空中花園、燒烤場。利奧坊海岸係集交通、商場、會所於一身，西九龍黃金核心嘅地段。我哋而家嚟到大角咀埃華街，同大家介紹2014年入伙嘅精品單棟屋苑奧朗裕豐，由信和置業同市建局發展。全個屋苑咧淨係有113伙，係以開放式同一房單位為主，實用面積係256尺去到957尺。而呢個單位最大嘅賣點咧係有3.5米高嘅樓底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係322尺。業主嘅叫價係528萬，呢個單位管理費係大概1395蚊。屋苑係設有住客會所，配備健身室同一啲基本嘅會所設施，係位於大廈嘅25樓，居高臨下，係一個空中會所。咁順帶一提，呢個屋苑咧係有一個天台特色戶，一個私人空中平台連泳池嘅，絕對係市區難得一見嘅 penthouse。咁啊，如果有機會有放盤嘅話，我再拍片俾大家睇一睇。而呢度咧，距離奧運站大概係6至到8分鐘嘅步程，距離旺角站咧更加只需要5分鐘至6分鐘嘅步程。我哋嚟到大角咀洋松街，同大家介紹新鴻基打造嘅迎賓星嶼。2012年入伙，全個屋苑淨係得一座377伙，係以開放式至到3、4房為主，實用面積係276尺去到1330尺。
距離奧運站嘅步程大概只係需要6至8分鐘，而距離旺角站嘅步程更加只係需要4到6分鐘。呢個單位338尺，業主叫價係500萬。原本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單位，但佢預留咗一個位置俾你間成一房。單位管理費大概1710蚊。而景觀望出去都係一個非常之靚嘅香港城市夜景。更加值得一提嘅係呢度嘅會所非常之靚，係由日本著名嘅設計師打造。咁會所有啲咩設施呢？有室內外嘅泳池、健身室、桑拿房、蒸氣房、香薰水療、宴會廳、空中花園呢啲基本設施一應俱全。以上就係奧運站同南昌站附近10分鐘步程，用500萬左右可以買到一房嘅半新樓屋苑啦。每個屋苑咧都有自己嘅獨特優勢，都非常之適合上車自住同投資嘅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資料，例如最新嘅成交記錄咧、地區配套、校網資訊，或者你想我推薦更加多同類型嘅屋苑咧，都歡迎你隨時 WhatsApp 聯絡我。多謝。